貓貓係咪 JoJo 啊？JoJo。咁咧，佢係一個超早產同埋超輕嘅 BB 啦。出世嘅時候咧係25週2日啦，體重咧係516克嘅。醫生喺我醒翻嘅時候就同我講啦，BB 其實係出世嘅時候冇心跳冇呼吸。當下都幾難去處理嘅，瀕臨崩潰好多次啦。無論我爸爸咁樣，都會有呢啲情緒好激動嘅時刻咯。今日咧就會同阿 BB 做一個評估，咁啊評估咧會包括咧係睇一睇佢個大小肌嗰個運用啦，咁我哋觀察一下咧佢喺嗰個發展上邊咧個情況係點樣嘅。你好叻啊！好叻啊！好叻！咁我哋嘅服務咧有幾個範疇嘅，咁第一咧就譬如社工嘅服務啦，咁就係情緒嘅支援為主啦。BB 而家嗰個發展叫做大家都見到話好好，咁其實都真係因為父母嗰個穩定嘅情緒啊，同埋去幫佢做一啲合適嘅決定咯。其實我個女出世嘅時候係冇協康會類似咁嘅機構去幫助到我去解決我想要知道嘅問題啦。幾個禮拜之前就係喺呢個 centre， 咁就係一個類似講小朋友早產 BB 嘅敏感程度嗰個講座嘅。咁我就係家長義工嚟，類似都係同路人家長講返我小朋友嘅情況啦，我嘅角色希望用我嘅經歷同埋我嘅辛苦嘅過程話到俾而家嘅爸爸媽媽聽，唔好放棄啦，唔好太失望啦，對小朋友有信心咯，因為佢哋真係喺醫院裏邊得佢一個嘅時候，係佢哋自己好堅強咁樣去爭取自己去長大咯。係，即係我哋係感受到一個生命其實好難得啊，感覺到佢可能做少少嘅嘢，我哋都覺得係啲好大嘅 achievement 啊，同埋即係以往可能有好多諗法嘅，對於下一代，對於個小朋友嘅成長嘅發展啊，咁而家咧就覺得真係健康同埋快樂就夠咯。